今日去買早餐，發現多咗檔新嘢，7、8蚊就有粥有粉啊，價廉物美，認真唔錯。最食得開心嘅就係老闆娘仲識得講粵語添，真係態度好到加01。再一聽口音，前兩句講價錢揾食嘅口語講得好準，講多幾句呢就知啦，係外省嘅。於是飛仔哥就發覺外省人學粵語嘅一個優點啊，就係顯示咗呢啲外地朋友真係想做一個新廣東人啊！佢哋尊重本地語言，尊重本地人民，做生意嘅口語講得非常企理，梗係好生意啦。所以飛仔哥都建議大家，除咗網上幫襯飛仔哥嘅店鋪，仲要多啲留意下身邊嘅小食攤檔。只要係講外省口音粵語嘅人，只要講得唔錯，只要佢積極用粵語嚟溝通嘅，我哋都要多多支持。佢哋係廣東人嘅真正朋友，能夠考慮對方買嘢嘅心情同感受啊，一定係好老細啦，唔係無良老細。相反，嗰啲嚟咗廣東幾十年都唔講粵語嘅，應該都係自私自利嘅老細啦。大家要離佢哋遠啲。廣東人點解順德人多，中意同人講普通話啊？就係因為我哋都係好老細，唔會好似北佬咁，淨係識睇住自己嘅蛋糕，唔理大部分人嘅感受。廣東人嘅做生意哲學就係大家好先係真的好，唔會玩零和遊戲，唔係你死就係我活嗰種嘢。所以只要外地人肯俾啲心機學粵語嘅，我哋都可以認為佢有漢族人嘅平等基因，外族基因已經去除得七七八八啦。大家可以多啲觀察下，到底飛仔哥嘅判斷啱唔啱啦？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發表意見，一人1蚊雞支持。唔明可以私信飛仔哥啊嚇，費事講太多有麻煩啊。下邊我哋繼續講古，講下粵語嘅翻譯同轉換，用一段古仔嘅國粵語對照嚟説明